歡迎大家嚟到爆冷嘅線路心水，心水鳩粗人知啊！咁最近呢個星期日嘅沙田日馬吓，咁小喇叭嗰隻飛馬先生，即係火都滾。小弟嗰日有啲感冒啦，下晝睇完醫生之後，情況叫好少少，咁就叫呢隻咁嘅飛馬先生叫到真係火到嚟。金城安打到佢爆廠，咁呢隻馬兩次出賽，兩個唔同嘅廠，兩個唔同嘅騎師啊，兩次都嚟 M 爆缸，仇都冇得爆，睇係4，真係火都嚟。希望嚟緊呢個谷草夜賽可以幫大家捉到爛馬仔啦。咁但係我睇到今次嘅線路馬匹，我感覺係有啲熱嘅。如果中意睇下啲線路同煮嘢啊，咁可以用翻 HK33。大家其實好簡單，上去呢個 HK33 網註冊一個 account 啊，唔使買 pass 嘅，你會睇到免費嘅賽日資訊，而爆冷嘅呢一個馬主關係表呢，亦都係免費嘅咩？咁所以註冊一個 HK33 account 呢，你就可以上到嚟睇到呢一紮嘅資訊啦。咁有啲朋友如果喜歡想研究下，喂，邊一個係邊啲人嘅阿仔阿女，佢老豆佢老母呢？咁呢度就其實冇特別寫清楚嘅，但係呢，可以睇到馬主關係又真係夠使㗎啦嚇。That's why 亦都 lead to 我呢一個馬主圖嘅概念啦。可以睇一睇今次嘅賽形勢啦。咁其實比較多倉都係有線嘅。事關有啲拆組啦，第3、第4、第6場嘅4班1200米就係拆咗3組比賽出嚟嘅，可以望一望翻智勝攻略廖康明有線擺臘八村嘅。今次亦都講緊呢個國際騎師賽啦，嗰啲牌仔周俊樂同何澤堯喺度爭緊邊一個贏得多馬可以出賽嘅。到底會唔會好似師傅咁講呢兩個就係大家大眾目光睇緊嘅騎師，而最終開出嚟嘅唔係佢哋呢？咁繼續數落去嘅時候，有條黃牌線喎，咁就潘頓、天星同埋呢隻盈妙星啦。同主同創中國心，咁呢隻叫吉星騎士，呢條線有啲脆。跟住數下方家炮拆組線啦，沈集成拆組線啦，同埋佢有呢隻叫做有形勇士，射咗落去鍾氏家族嘅豐功偉績同埋先到先得，而先到先得同埋呢隻有形勇士都係麥道朗嘅同主同嘅，喺呢個騎師出馬表又可以睇得一清二楚噶啦。又再望一望啦，同主同場嘅插家之光啦，同埋呢一隻叫做平海之星真勝利先生，就亦都係有呢個家應系嘅朋友喺度形成呢個格傑蘭團體。沈有成呢個倉比較得意嘅，有3隻神衰，勇威神衰、海明神衰同香港神衰嘅兩隻神衰呢，同主同倉同騎報文喎，係咪應該潘明輝冇得分呢？拭目以待大家。文家良倉擲咗一隻叫街福區又係何澤堯有啲脆跟住就落到去長隆區大熱門啦，馬上贏啦，福建佬，跟住呂健威我相信大家吹都吹得好熱㗎，呢一隻叫做歡樂飛衰，事關董明朗仲未湊夠機票錢喎。睇嚟呂健威呢隻嘢突然間轉人，上次都係希威森跑今次呢，董明朗係咪真係益佢呢？繼續數落去，賀賢就冇線啦，羅富全又係呢啲好舊嘅板斧啦，有心意自動自覺，同主同倉同騎係咪開自動自覺呢？就無偉傑啦，有條線頭先講咗黃牌線仗義、辣德金、梁家俊條粉腸留意下，我自己都會望呢條線嘅，但係賭唔賭呢？好睇即場。姚表閪有呢隻叫做瑞奇威風叫做仍然威風啦，同主嚟嘅。再數落去啦，偉達冇線黎招星呢就冇線嘅，但係有趣喎。3隻艾兆禮係咪開尾2場呢？彭次頭先講過就係長隆區啦，呢度呢就有個叫做奮鬥心奮鬥心呢條友呢執咗2個馬係嘅，第一就係奮鬥輝煌，2係馬主，第1位呢就係呢個廚神，可以留意下會唔會唔開潘頓呢？事關5彭志倉4隻馬3隻都係線路你老母。蘇慧賢冇線
咁就頭先講過嘅尤達榮線啦，咁就2隻啦。咁就阿蔡同主同倉，咁就鍾氏家族啦。呢隻叫做西水長流咧嚇，咁就話咩激乾天下嗰扎嗰條粉腸醫生啦。咁就可以望到件衫咧，近2隻馬初出都有影嘅。呢隻西水長流會唔會就係阿蔡其中一隻跑嘅馬咧？咁啊，大家拭目以待啦。徐雨石啦，同主同倉啦，咁啊東方啦，咁啊一隻潘明輝，一隻奧爾文嘅，咁奧爾文跑3隻徐雨石都非常犀利嘅。鄭俊偉冇線，丁冠圖冇線，葉楚航貴碌柒都冇線。講翻今次我想同大家推介嘅線路馬匹就係時時或者叫彩系嘅人馬啦。咁今次有呢一隻叫做酷霸王，同埋呢一隻叫做粵港之區 ，OK 嚇，咁啊其實可以望翻呢一隻馬咧，全部咁全乜鬼個團體，我大概稍立過嘅，都係啲好 Chinese 嘅馬主嚟嘅嚇，咁啊詳情我費事逐個數啦。但係咧係黃氏家族啊，即係時時或者彩係嗰啲老友嚟嘅，咁就酷霸王粵港之區。嗱，小弟自己諗緊到底買邊隻馬嘅，但係我自己個人嚟講咧，我偏向比較喜歡隻酷霸王嘅，轉倉又未交代啊，咁呢隻轉倉未交代嘅，其實比較古靈精怪，我自己覺得，因為事關酷霸王呢一隻馬呢，之前喺姚本輝倉呢都叫做還好，咁但係今季又轉咗過嚟告東尼倉，就正式未交代嘅，真係，而家都仲係4班，講緊呢隻馬喺4班都係好穩健嘅。嗱，初出咧叫直路1000，一個第2，一個第1，第4就跑馬地1200啦。咁呢隻馬其實跑馬地唔差，因為你見佢1200跑到批啊，跑到 Q 位，一直都係未贏。我估可能就係轉倉嘅呢一個最大嘅 trigger，因為事關各樣都跑得好嘅。嗱，留意下試過一次1650嘅，咁就 B 欄啦。咁亦都係叫跑第9，唔係太強嘅蔡明少跑嘅。嗱，今次轉咗倉之後呢隻馬過咗嚟揩子傻閪中意禮身上啦。嗱，呢條友呢，今季又啞地火啊，但係一嚟呢，就懶嘅，多數都有機會告東尼送晒俾佢嘅。呢隻酷霸王呢，有少少似嗰啲開心5月嗰啲味道啦。咁雖然你又話開心5月個程各樣都唔同，同埋喺尤達榮嗰度都 keep 得好嗰隻馬，但係我相信姚本輝操馬都唔係差嘅，交代唔到先至轉佢係告東尼嘅。你望下啲彩係時時係都係告東尼㗎啦，所以我覺得呢隻嘢擺過嚟 make sense 嘅。至於呢隻粵港之區啦，小弟望嘅時候覺得其實麻麻大冷身份啦，22倍邊8倍 pace。但係望下酷霸王呢，今次斯蘭第一樣嘢我其實本身用過我個大數據網呢，斯蘭呢多數都係1至6檔上名機會最大嘅，都仲還好叫做第6檔。事關呢隻馬，我睇佢嘅死人樣呢都係擺前走咯吧，係咪啊？以之前嘅馬性呢，都係靠前少少嘅，自己放又得靠前守好位啦。今次6檔呢，斷估都唔會笨柒喺度守最尾啦啩，可以望一望下我哋最愛嘅數據平台 HK33話俾我哋知，睇下先嚇。咁跟住我想望嘅係呢一個叫做預期嘅步速指數，真係返工時間做片有啲忙。第7場啦，咁啊可以望翻，其實呢一組裏面呢，中等步速酷霸王應該就可以自己有機會領放到嘅，睇下佢捱埋到啦。但係事關呢，上次我望呢一隻馬，最主要就係睇佢個1400。咁成日都話噶啦，小弟唔係同你哋跑馬度馬嘅，但係呢，會唔會話真係上次呢隻嘢跑得差食屎屙飯1400完全唔到啦。你望下呢一段呢，佢喺直路嘅時候搶上嚟自己放嘅。再者呢，唔係話叫做有馬燒佢啦咁呢隻死啦。嗰隻叫做旺財都唔係搞佢自己放嘅。時間呢，第一段13秒65，第二段22秒05啦，咁又正常吧？呢啲係咪叫做咁最終呢，擺到入嚟直路嘅時候呢，我自己通常會留意呢啲嘅3隻馬呢，都係叫做呢一隻酷霸王係擺出少少嘅。跟住你可以睇下嗰啲契弟啦呢隻呢。咁就好似係贏係咪布文條粉腸
呢隻酷霸王叫做半隻時時啦嚇，咁又呢啲係準馬嚟嘅，咩準輝煌係咪？姚本輝嗰啲，跟住巴閉佬天天啦嚇，咁又蘇啟星啦，咁呢隻係龍城啦。其實呢紮馬呢，都係4班好準嘅馬嚟嘅。你可以望下，其實呢一隻叫做時時，酷霸王啦，哇輸唔遠嘅喎，係咪？你可能話佢賺啊，咁又有形勢有成咧，但係嗰隻叫歐歐呢，就收咗皮嘅。今次咧呢隻馬其實咁樣擺出嚟都仲叫做輸唔遠嚇，其實有一影嘅，因為嗰次我都有叫呢隻咁嘅酷霸王啊，因為你睇下佢其實叫做334455嗰啲啦嚇，咁又衝翻嚟都叫唔差嘅。但係呢次真情1650咧，姚本輝係試過一劑嘅。告東尼呢啲咧，梗係博你唔撚信啦，轉倉仲賭唔到呢？如果粵港之區同酷霸王呢，我相信酷霸王值得一票嘅單 pace，即管 try 佢睇下呢隻酷霸王試試，或者半隻彩係有冇得爆爛啊！屌你兩味！